大家好。當我發現咧預製菜呢三個字咧，慢慢從大家嘅眼中流逝嘅時候，冇熱度嘅時候，就係我哋需要去重新去提起嘅時候啦。所以咧，今次咧就想同大家講下預製菜。咁可能咧，大家咧比較印象深刻咧，就係前2個月前啦，即係9月嘅時候，我記得係9月發生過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大陸嘅事件啦，就係一個連鎖餐廳叫做西貝啊，咁佢就俾人所謂踢爆啦，用預製菜咁樣咯。但係即係佢用踢爆，即係俾人曝光咗咧。可能佢用呢一啲字眼咧，大家可能會覺得呢啲會唔會係個別例子咧？其實並不然啊。其實呢樣嘢咧，大陸已經行咗好耐㗎啦，相當之耐嘅時間啊，即係唔難揾到。你哋求其咧喺抖音啊或者小紅書，抖音可能多啲咁咧。你可以 search 一啲預製菜呢三個字，預製菜外賣，咁你都會見到啲好恐怖嘅畫面㗎啦。係啦。咁但係我講落去之前咧，我就係想喺度表示咧，我係並無惡意嘅，即係我知道而家好多香港嘅餐廳都係逐漸咁樣去用好多嘅預製菜啦。我亦都表示咧，如果我個人咧係要開餐廳，我亦都係會用預製菜，呢個唔使講噶啦。OK，我唔係去批判你一啲用預製菜嘅餐廳，絕對唔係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節省成本嘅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工具，一個方式啦，處理食材方式啦。所以個個都用唔通，你又唔用咩？咁我覺得大家去聽嘅時候都唔好話特別去批判呢啲餐廳咯。即係我原意亦都唔係咁樣，只不過我係想大家去知道究竟預製菜佢究竟係啲乜嘢。因為咧最近我都留意到香港政府開始係推緊呢一樣嘢，即係可能西貝嗰件事爆咗啦，咁大家可能香港人都擔心香港嘅餐廳會唔會都預製菜咧？咁其實已經係啲餐廳都用咗預製菜都我諗都有一段時間，確切嘅時間我唔知啦，但係我都幾肯定佢哋都會用到咯。即係既然大陸已經係咁盛行嘅，你放死陣風唔會吹到嚟香港咩？咁我都留意啦，或者你有留意嘅話咧，政府係開始都推緊啲嘢出嚟嘅，即係同你哋講預製菜其實同新鮮嘅食材煮出嚟嘅嘢係差唔多嘅啫，即係又唔會話損害你身體啊，然後又揾啲樣本去化驗啊，然後發現係冇好多添加劑嘅，係冇乜嘢防腐劑嘅，又會安全嘅，總之係包裝得比較好聽少少啦，即係就同大眾講預製菜咧係唔係一樣好即係大不了嘅事情，即係大家食完都係冇事嘅，一樣嘅同新鮮食材，只不過可能咧冇新鮮食材咁新鮮咁鮮甜，而且呢一樣嘢咧已經係一個公開嘅秘密，都唔算係秘密啦，即係國家都係推緊嘅一樣嘢咯。咁就只不過對於香港人嚟講咧，可能係一個比較新少少嘅一個概念啦。因為嗰陣我係同我啲屋企人都有傾開呢個話題，咁佢哋就會話，佢反應就話唔係啊嘛，香港喎，咁我去一個茶樓食嘢嗰啲點心，即係價格都唔係平啊，點會用啊？咁其實你唔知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唔知嗰嚿嘢蒸出嚟，佢望落去靚靚地，食落去又唔差，咁你就會覺得咦 OK 㗎啦，接受㗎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你冇諗過佢可能係用一包包咁樣一剪出嚟，然後攞個鑊咁樣炒兩炒，咁就會成碟嘢咁賣出去，可能成本得幾廿蚊，但係你賣出嚟可能就200-300蚊咁樣嘅喎，即係佢哋係玩緊呢一樣嘢咯。所以你話如果我作為開餐廳嘅一個人，咁我點會唔會用呢啲咁節省成本嘅方法呢？咁至少即係你可以想像到，譬如切葱要啲薑蓉啊、蒜蓉啊，一啲好麻煩處理啊、要批皮嘅嘢啊。如果我係開餐廳，我一定係用預製菜，即係大家可以用呢個邏輯去諗咯。因為呢啲嘢咧係每一個步驟都係好嘥時間，同埋要去用人手，所以你下下冇辦法，即係為咗節省人手啦、節省開支啦，咁你都係要用到呢個預製菜噶啦。好多時候都係睇你用嘅程度係有幾高咯。咁喺隔離咧都整理咗一個 list 啦。咁呢一個咧只係一個點講咧，一個比較常見嘅一啲添加劑同埋防腐劑。咁咧預製菜咧佢咧嘅保質期咧，
一定係10個月往上走㗎啦，真係好誇張，10個月往上走㗎啦。咁即係雖然佢係有啲話高攝取量會增加個肝臟負擔啦，高劑量嘅話就乜乜定乜成啦。咁你可能話咁佢可能你食一啖半啖，一餐兩餐咁，其實佢對你影響唔大。你係講得冇錯嘅。咁但係你唔係咁，有啲人可能3餐，一日3餐都出去食，去啲茶記食係咪啊？去街邊嗰啲。你唔知佢係咪用預製菜㗎嘛？真係好多時候，或者你個後廚嗰度都唔知搞乜鬼嘅，係咪？你又坐喺出邊嗰度，所以好多時候咧，你就會唔經唔覺咧就攝取好多呢一啲咁樣嘅添加劑、防腐劑咁樣嘅。咁你話香港嘅一個監管會唔會好過大陸咧？我相信係會嘅，即係正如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大陸一向出口嘅嘢係靚過佢自己生產俾自己人用嘅嘢啦，呢個應該都係一個公開嘅秘密嚟啦。咁雖然咧經過西貝之後啦，咁佢就話即係規定呢一啲預製菜係唔可以加任何嘅一啲防腐劑、化學劑，即係佢有所限制啦，或者佢就叫做係好似做咗啲嘢咁啦。其實仍然存在好多漏洞嘅。一個博主啦，咁佢就上咗一個美食展啦。美食展咧就有一區咧就係呢個賣即係展示佢嘅預製菜出嚟嘅。咁咧嗰人咧就係賣緊啲咩咧？賣緊一條條咁大條嘅海參，一條條嘅，哇！隻隻都係話飽滿喎，係咪？色澤又唔錯嘅喎。咁你估下佢哋賣幾多錢？一包包咁賣嘅，一細包咁樣嘅，一條條10蚊一包，10蚊人民幣一包。係啊，你冇講錯啊！咩即係我冇講錯啊！你冇聽錯啊！佢就係賣緊呢啲嘢咁嘅價錢，咁個博主就覺得好奇怪啦！你有冇可能你海參喎係咪啊？山珍海味嚟嘅喎，屬於係即係個應該係理應係一個名貴嘅食材喎，咁又咁靚，見到你有冇可能買咁平啊？咧佢睇嗰個包裝啊嘛，後邊咧佢會有啲成分表，一啲防腐劑啊乜嘢乜鬼添加劑啊都係冇嘅，即係好純嘅，即係好乾淨嘅成件事，好似咁好奇怪啦。咁傾下偈咧，佢同商家就好得戚咁講，我偷偷哋同你講啦，其實咧好多嘢咧，我哋就唔需要咧喺我哋去處理食材嗰陣就做嘅，即係好多嘢咧，佢意思就係話好多嘢咧。就係咧喺養殖嘅時候就做晒㗎啦，即係養殖嗰陣乜鬼針啊，乜嘢防腐劑啊，乜嘢我唔知咩劑啦嚇，潤滑劑啊，乜撚嘢劑啊 ，OK， 即係已經擺晒落去，已經餵食，即係用從佢嘅餵食嘅一啲嘅糧食啊，同埋佢啲水裏邊啊，已經加晒啲藥㗎啦，已經，所以佢生成嗰陣咧，其實佢嗰嚿嘢根本就係已經達到佢哋嗰個要求。亦都可以過到佢嗰個審核啦，同埋呢個保質期嘅咁樣咯。所以就係咁咯，好多嘢我哋唔係單只係睇緊呢一個製作過程，即係由佢生勾一嚿肉嘅時候，佢點樣炒啊，點樣成啊，佢製作嘅過程呢啲唔講啦。OK， 就算唔講呢啲，其實佢食材都係好大嘅問題嘅。即係我覺得我非常有話語權㗎。我其實咧喺大陸嗰度咧工作過差唔多2年嘅時間，咁呢2年裏邊發生咩事咧？就我個胃咧係出現咗問題，我就冇去醫院 check 嘅，因為我係比較反感去食藥㗎啦，所以我就算 check 到啲乜嘢我都唔會話食啲西藥落去，因為我即係偏向係俾佢自然咁樣好啦。咁咩事我唔知嘅，但係我只可以同你講咧，我由細到大我嗰陣20幾唔重要啦。我只可以同你講一樣嘢，就係我由細到大我都係冇出現過一啲胃嘅問題嘅。我一直個胃都係好非常好，我胃口係非常之好。我唔會話食完啲嘢咧就脹，然後食完啲嘢就咁樣。但係我就出現咗呢個好大嘅一個問題。我每一次食完嘢，我個胃都係揞住，然後好多氣又脹，好唔舒服嘅。成個人咧係去到我諗嗰陣係我。哇！成個人係腫脹，你可以睇翻我以前大陸嗰啲片啦。之後就係成個人就係好浮腫咯，總之就係同埋個狀態好差啦。然後咧，仲有一樣嘢嘅就係我身體咧出現咗一啲疹啦，啲濕疹咧。其實我由細到大都有濕疹嘅，但係啲濕疹咧係生咗喺啲我平時唔生嘅地方。然後嗰種係都幾嚴重啊，係有少少流膿嗰隻，同埋又痛又痕。即係到冬天咧又裂啲皮膚咁樣，
真係好誇張，即係出現咗一啲咁嘅問題啦。咁我開始都冇話直接去 relate 到，究竟係咪關我喺大陸嘅生活事嘅。咁後尾咧，我翻到去香港啦，咁啊發覺咧，經過咗半年之後咧，個胃竟然養好咗，佢自然而然咁養好咗。咁我就開始就懷疑啦，一定係關我喺大陸嘅飲食事啦，即係嗰陣出現嘅所有嘅問題。我自己咧其實係一個成日都煮嘢食嘅人嚟嘅，即係我係偏向自己煮嘢食多過去嗌外賣，即係嗌出面嗰啲飯盒啊。因為嗰陣我即係大陸，你知喺大陸嗌飯盒啊，有美團有成，有好多渠道去俾你嗌到飯盒，所以我係已經算係少噶啦。可能一日最多一餐我係會出去食，又或者嗌飯盒咁樣就完㗎啦。咁所以咧，由此可見啊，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哋講，佢哋食材係一定係出咗問題，亦都係大家都會知嘅嘢咯，係咪啊？大家好多人都會知啲西瓜係打水嘅，好多生果都係打水嘅，然後落好重嘅農藥嘅，然後佢嘅豬又打晒針啊，又啲海鮮又係死晒㗎啦，其實本身，但係又落咗啲藥等佢哋跳下跳下咁樣，即係呢啲我諗即係大家用少少力去睇嘅話，去 search 嘅話，其實都應該會睇到呢啲資訊咯。尤其喺抖音上面，其實佢哋係仲存在嘅呢一刻，即係啲咁嘅資訊，即係大家可以去開下眼界啦，叫做同埋去睇下咯。咁我拉翻去預製菜嗰邊講啦。咁你覺得香港供應即係香港呢啲餐廳嘅預製菜大多數喺邊度嚟啊？你哋覺得咧？如果你係開一間餐廳啊，你嘅菜，如果你要做呢一樣嘢，你喺邊度訂貨啊？你會唔會用高啲嘅成本啦，訂翻啲香港原廠嘅設定嘅一啲嘅食材啊，一啲廠整嘅嘢啊，定係訂翻大陸嘅一啲嘅預製菜咧？我覺得答案都好明顯啦。所以即係你唔好 expect 預製菜係咁簡單，只不過係唔新鮮啫，係咪啊？其實係後邊係多咗好多嘢嘅，即係後邊仲有好多嘅一啲連環嘅嘢，亦都你講翻監管嘅問題啦。監管你監管得幾多啫？係咪啊？我作為一個做預製菜嘅一個老闆，我開咗間廠整呢啲食品廠去整呢啲預製菜嘅，咁有人查我冇唔緊要㗎，係咪？我攞翻嚟嚿肉，我都唔知佢之前會唔會經過啲咩處理㗎啦，係咪啊？我可以咁講㗎啫嘛，係咪啊？我亦都可以話嗰嚿肉我唔知佢點處理㗎喎，咁但係提前嚿肉可能已經浸過水啊，打晒水啊咁樣，你唔知㗎嘛，係咪啊？咁當佢入包裝嗰一刻炒完餸啦，咁佢嘅成分表冇，咁都唔構成係一樣即係任何問題咯，對佢哋嚟講。所以其實即係大家唔好諗到啲嘢咁簡單咯。咁最尾啦，我就總結下啦。其實真係講食品咧，真係講唔完啊！發覺而家我拍片拍咗差唔多20分鐘啦已經。係咯，我接下來應該都會再陸續去講一講噶啦，因為我覺得即係開始推緊呢一樣嘢落香港，同埋係吹緊一陣風，就係話俾你聽，其實預製菜冇乜嘢一樣嘅啫。然後我哋會監管得好好噶啦。show 俾你睇，就化驗咗幾樣唔知喺邊度出產嘅一啲嘅預製菜，你睇下係安全㗎，添加劑都冇同埋一啲咩原嘅成分都冇超標㗎咁樣咯。即係希望大家唔好被呢啲消息去愚化咗咯。即係 of course 你聽完呢啲資訊之後，你係都決定你要去食呢啲嘢嘅，我唔會阻止你，我亦都唔會 judge 你。OK， 你可以去食，但係我想你哋係知道呢啲資訊嘅前提下，你先選擇去食咯，而唔係覺得懵懵盛盛咁樣，覺得會保護我哋嘅呢個世界嘅人，就唔好成日覺得有啲規矩㗎嘛，係咪啊？香港點會容許呢啲事情發生咧？咁即係大家唔好用呢個僥倖嘅心態咯，即係有時候真係有好多嘢冇你哋想象之中係監管得咁好啊，同埋
因為背後涉及嘅利益都係非常之大咯。好似話下年唔知增長到去4000幾億個市場，而家唔知3000幾億定乜嘢，我唔記得喺邊度睇過啲數據。之後可以拉翻俾大家睇。咁但係你知道就係佢係行緊呢一樣嘢咯。